Hello，大家好，咁快嚟到呢個9月30號嘅星期二啦，係啦，咁啊9月嘅 last day，今日咧就少少忙係咁忙啲咩咧？就係都係唔知無厘頭嘅，都係咁啊開始轉季啦，咁呢個背心咧就無敵靚嘅。短短地係啦，長短 size 有 size 分嘅，有3個碼。咁呢一件咧就係啦，襯埋呢個少少嘅一個啡色嘅嘢，咁啊襯翻佢係灰藍。咁今年嘅啡色咧就無處不在啦。咁成件事嚟講，呢啲咧就係冇得輸嘅。呢條褲咧就自流款嚇，自流款。呢一個咧就係又係嗰個，又係冇得輸嘅。襯翻咁樣好似成色咁樣，但係咧就 match 翻嘅，咁係無敵嘅靚嘅。空運嘅嚇，洛杉磯啱啱空運，全部都 N&N 微商啦，又到咗啦，訂嗰啲朋友全部有啦，好富有啦呢度。